好啦，咁我哋講埋第9課啦。咁第9課咧就係聯立啦，係咪？咁首先第一條咧都係講 determine 啦，係咪？咁咧我哋就將佢做左方、右方 left hand side、right hand side 啦。好啦，嗱你首先你睇到個坐標咧，其實即係 x 同 y 啊嘛，係咪？可能即係3乘負7加2乘4。因為原本嘅 x、y 咧，你分別就代翻做 x 同埋 y。好啦，咁你望一望，佢係咪等於呢個叫做 right hand side 咧？咦，唔係喎，咁第一條唔係喎，所以咧佢呢一點係咪喺條線上面咧？就唔係啦，得乜？好啦，第二條，咁咧一樣啦。咁我哋照寫翻啦，3乘以8加2乘以負4，324，24減8係16。好啦，原來佢係喺右邊嘅，佢等於右邊嘅喎，所以咧佢就 yes 啦。嗱，如果當佢左邊等於右邊嗰陣，即係代表咧，其實嗰一點咧就喺條線上面。如果唔係咧，可能就喺呢度啦，係咪？嗱，呢個位大家要記得咯喎，記住 determine 就一定係指左方右方去證明嘅。好啦，跟住啦，第二條 draw the graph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畫個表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要畫3點啦，係咪？嗱，佢話負1至4啊嘛，咁我哋咪負1至4，係咪？中間加個0啦，我即係隨便嘅啫。好啦，2乘以負1減3即係負5啦，2乘以4減3即係5啦，2乘以0再減3即係負3啦。咁你會分別有3點嘅，第一點叫負1負5，第二點咧就叫做0負3，第三點叫做4同埋5。好啦，4同埋5喺呢度啦，0同負3喺呢度啦，負1負5喺呢度啦。好啦，我哋將條線拉起佢。好啦，咁寫翻個名。嗱，咁我哋就完成㗎啦。嗱，記住一定要3點喎，因為咧3點咧，你一點畫錯咧，你係好明顯睇到，係咪？假設我一點做錯咗喺呢度，你畫唔到直線㗎嘛，係咪？咁你就好容易睇到㗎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咁我哋去到第3條啦。第3條佢而家同你講，喂，呢點喺線上面喎 ，on the graph 喎 ，on the graph 喎。咁我哋就直接代入去啦。即係 substitute 咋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你會做到 k 加7咧就等於6，k 咧就會等於負1。嗱，咁呢條就完成㗎啦，非常之簡單。嗱，都係嗰句啦，你即係唔明嘅自己暫停再聽多幾次啦，得唔得？好，跟住啦，第4條咯。Find the coordinate of P。嗱，首先第一個，你睇到呢個位，佢係咪0唔知乜嘢啊？因為咧，我哋坐標咧 x coordinate 啫，係先睇左右啊嘛。喺左右嚟講，佢喺中間啊嘛。y coordinate 上下你唔知幾多啦，咁我哋叫 P 啦，好冇？好啦，咁咧我哋就首先我哋就 let 翻啦 ，let 0P be the coordinate of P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就將條式代入去啦。0減3括弧 P 等於負6，我哋代翻條式。好啦，負3P 等於負6，P 咧就會等於2啦。好，跟住 boy 啦 ，determine 又出現 determine 呢個字喎，係咪啊？咁一樣啦，咁就首先第一個 for A 啦 ，left hand side 係
係咪？咁我哋照做啦，係咪？同第一條好接近，係啦。咁就呢個啦，係咪？嗱，你睇到其實都真係同第一條係好似，係咪？咁所以 A 個點就唔喺條線就唔穿過啦，boy 個點就穿過啦，係咪？咁大家可以睇翻啦。嗱，因為 A 嗰條咧-4，佢左邊唔等於右邊啊。boy 嗰條9同埋5，佢左邊等於右邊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啦，第五條，咁我哋觀察啦。佢話 to the nearest integer 個交點喺呢度。嗱，佢 x 坐標就偏向0，y 坐標就偏向-2，得唔得？嗱，咁我哋寫翻啦 ，from the graph 係咪 ？the solution 係啦 ，solution is 0-2，即係 x 等於0，y 等於-2。嗱，雖然你睇到個樣，喂唔係好似喎，係咪？0-2好似喺呢度喎，但係因為題目話 to the nearest integer， 嗱呢度係咪咁偏向0啊嘛？係咪45入呢度偏向-2啊嘛？所以我哋就呢個就係答案啦。好啦，第六條我哋堂上講嗰陣咧，我哋就查咗後面嗰句嘅，係啦，咩方法都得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咧我哋就首先咁我哋就將佢寫出嚟啦。嗱，我哋都唔會限你用咩方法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將呢條，我覺得用加減 elimination 就好啲嘅，係咪？咁我將第一條式加第二條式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你將前面嗰嚿同後面嗰嚿相加。好啦，咁你就會做到咧，個 y 咧就會消失咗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 x 咧就會變咗6x 啦，26加4就會係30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 x 咧就會做到係5啦。好啦，咁你將 x 等於5抌翻入其中一條式啦，我當2號式啦，好冇？咁就5減 3y 等於4。咁咧呢個-1啦 ，y 就等於1/3啦。我哋寫翻句答句。嗱，呢度其實都建基於你本身都識啲嘢嘅，係咪？如果你咩都唔識咁你都真係要翻去温下書啦，係咪？即係好老實講。好啦，第七條一樣啦，我哋查最尾嗰句啦，係咪？好，咁咧。嗱，咁我哋睇睇啦。首先，我哋就好啦。我哋就嗱呢條我想做代入啦，係咪 ？From 1係咪？6x 加 y 等於2，我將個6x 移過去，咁係咪變成第三條式啊？係咪？3 into 2啦，咁就4x 減3乘以 y 啦，原本係 y，而家叫2減 6x， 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將啲嘢乘入去，係咪？3乘2係6，負3乘負6係18。好啦，你就會做到22x 就等於22，x 就會等於1啦。咁你將 x 等於1代翻入去第三條式，
好啦，咁你就會做到 x 等於1 y 等於-4啦，得嗎？好啦，咁我哋去到仲有2條啊嚇，係咪？好啦，首先跟住啦，第8條佢就同你講啦 ，In a quiz competition, each team has to answer 10 questions. 5 marks will be awarded for correct answers, and 3 marks will be deducted for a wrong answer. 10條數，啱就5分，錯就扣3分。咁答晒啦，咁就即係得有18分，係咪？咁問你啱咗幾多條？好啦 ，Let x be the number of questions the team answer correctly， 係咪？咁你切佢做 x 啦，係咪？咁 y 咁就同樣道理啦，係咪？係咪 wrongly 啦？係咪？嗱，條題目因為佢啱同錯咧係10條啊嘛，佢答晒噶嘛，所以咧總數就係10條。佢答啱一條咧就5分，答錯咧就扣3分喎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佢就得到18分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咧我哋就去計一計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將條式嗱，咁我呢度咧我哋就用咩方法咧？係咪？嗱，呢度就冇所謂嘅，你用咩方法都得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就用呢個加減法啦。因為其實條題目佢係問 correctly 啫嘛，其實即係求 x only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你咪睇下咯。喂，如果我可以整走個 y 嘅，咁我咪做完咯。From 1， 我將第一條式，我有辦法整走個 y， 咁咪收工咯，係咪？ y 等於10減 x， 係咪已經搞掂㗎啦？係咪啊？我哋將呢條式代入去第二條式，原本叫 y 嘛，而家叫10減 x， 我哋將佢代入去，係咪？好啦，5x 加 3x 係8x 啦，32過去就變48啦 ，x 就係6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直接答人哋咯喎。6 questions， 得唔得？人哋問你啱咗幾多條啫嘛，佢冇問你錯幾多條啊嘛，係咪？咁你咪答翻人哋咯，啱咗6條，係咪？嗱，呢條係比較奇怪嘅，係你唔需要計埋個 y 嘅，得唔得？你計咗個 x， 即係啱咗幾多條，咁其實你就已經可以結束嘅呢條。咁當然你話你計埋咁就冇乜影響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哋盡量最簡潔啦，係咪？好，最後啦，佢話呢度有5個一模一樣嘅長方形組成啦，咁個周界咧就係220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切咗長闊高先啦，係咪？Let the length and width of small rectangle be x cm and y cm respectively， 係咪？嗱，好啦，咁個長就叫 x， 闊就叫 y。好，咁根據原理，咁呢啲都叫做係咪？都叫同一樣嘢啦，係咪？咁就 y 啦，係咪？好啦，首先第一句説話，佢話：咦，長同周界係220啊，咁即係長加闊乘2，會係220啦。長加闊
乘2會等於220。好啦，咁我哋將入邊條式整翻靚佢，係咪將個2除埋過去？係咪？好啦，咁呢條嘅第一條式啦，然後你會發現，咦？呢個同呢個係咪講緊同一樣嘢啊？係咪啊？佢都係成個大嘅長方形嘅闊啊嘛。咁即係其實3個 y 係等於2個 x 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咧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做咯喎。From 第二條式，好啦，3y 等於2個 x 啦，y 咧就等於2/3個 x， 咁呢條叫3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塞3 into 1啦，咁啊3x 加原本叫 y 啊嘛，而家叫呢嚿嘢。好啦，3加3個 x 加2/3個 x， 係咪即係11/3個 x 啊？好啦，咁你就計一計啦。你會計到，咦？佢 x 咪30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你就再將 x 等於30代入去3號式，係咪 ？y 咧就等於呢個數。好啦，咁你就會做到係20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最後佢問你 area 係長乘闊啊嘛，即係30乘以20就會等於600個 cm square 啦，得唔得？嗱，最尾嗰條係難少少嘅，咁希望大家都做到啦，係咪？嗱，咁都係嗰句啦，有咩問題咁就即管問，咁就希望大家聽日加油啦〜